Hello，歡迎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紅棗桂圓茶，安神補血，最緊要容易整。Let us begin。今次呢個茶呢，最主要呢就係個桂圓，即係乾個龍眼肉。龍眼呢係唔可以用新鮮嘅，一定要用乾嘅，因為佢個功效係唔同嘅，所以唔好話我有新鮮嘅用，唔係用，一定要用乾嘅。跟住咧紅棗啦、桂圓啦、杞子啦，全部都要浸同洗乾淨。洗乾淨咗之後咧就浸水，咁大概浸20分鐘以上嘅要咁紅棗咧就要去核，因為佢唔去核咧佢係燥嘅咁所以咧就個紅棗咧就去咗核。記住紅棗咧就唔好買嗰啲已經去咗核嘅，話俾你聽，或者嗰啲切咗一片片嘅。原因就係咧佢唔係唔好，係你唔知佢點樣做。你首先你唔知佢點樣去核跟住咧就切片嗰啲都係一樣。咁所以同埋佢有機會咧係因為佢切好咗或者開咗咧，佢中間可能咧就會污糟咗或者其他嘢，所以一般嚟講咧你就算去中醫嗰度咧，都係唔係咁建議買啲去咗核嘅紅棗，嗰啲係方便，但係咧盡量就用啲係原隻嘅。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呢一個咧係茶，係冇咖啡因嘅紅棗桂圓茶，唔係糖水，所以咧你見唔到我落咩冰糖啊乜嘢，佢係淡淡地，即係有陣桂圓即係龍眼香味，亦甜嘅，因為佢有紅棗、杞子同呢個龍眼肉三樣都係甜，佢唔係好甜，有淡淡地一個甜味，但係咧就係要咁樣，咁佢咧就係可以愛嚟咧譬如天口熱啊。有陣時話個人即係又濕熱啊、落雨啊嗰啲，搞到咧譬如瞓覺瞓得唔係好腍，你就可以沖一杯呢啲尤其是女士咧，每個月月經完之後咧，你可以沖一杯呢個嚟飲，因為好方便水滾轉中火煮10分鐘，跟住咧熄火冚蓋10分鐘就搞掂啦。就係咁簡單嘅，係唔難，同埋咧係有益嘅所以咧我就介紹俾大家。你見個片咧得3分幾鐘，你就知道佢係幾容易煮啦。個竅門咧係就係如果你嫌佢淡咧，你可以下一次沖咧就煮少啲水，但係咧我就唔建議煮咁濃嘅，因為佢係淡淡地咧，等你飲完咧成個人舒服啲，咁之後咧夜晚瞓覺咧就好瞓啲。呢個咧就唔需要一定要熱飲嘅，你可以煮完之後咧攤凍咧就擺落雪櫃，咁夜晚瞓覺之前1個鐘咧，咁你可以飲半杯或者1杯就係咁簡單啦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，記得俾我 like，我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見，拜拜。